家已經係啦，兩個都影埋啊，唔好影得啦，冇問題冇問題。嗱，望住呢度啦，預備1、2，得咗。好，得咗。好，你埋咗人。咁仔得咗未啊？我影緊片㗎。得咗啊？係啊。哦，佢係動畫嚟嘅。係啊，影片啊，影片先。好，早晨，早晨。早晨，早晨，早晨。早晨，早晨。早晨，早晨。早晨，最後早晨。啊，你啲黃路咧？黃路嚟緊，嚟緊。係，佢打點啲個人事務啫。佢好大啊！今晚阿志偉都出嚟。morning。早晨啊，施老闆。早晨，早晨，早晨。早晨，早晨。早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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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早晨。早晨，早晨，早晨，早晨。morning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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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morning。天文就話今日好大雨嘅，不過而家好在老天爺話你哋行住先啦，晏啲先落都唔頂嘅。知有咁靚㗎，拖咗佢啦，拖咗。係啊，係啊。嗱，我哋今日節友就隊慶，如果買咗飛嘅就早啲到啦，有麻雀耍樂，有卡拉 OK 啊。我哋紅心仔咧就記住咯喎，着長袖啊嚇，因為嗰度有冷氣啊。咁我哋就6點半就影集體相。影完集體相先切蛋糕，咁呢啲朋友想食蛋糕嘅就要6點半到㗎啦，或者特搞都或者差唔多。因為點解我哋影集體相嗰度都咁先切蛋糕嘅啊，咁就執正啲去大家收數啊，唱下歌唱下跳下舞嘅，打 OK 㗎啦。casual 啲都 OK 嘅啦，而家我叫我副哥着套踢死套啊，不過你咁樣塞啊，副哥啲塞啊，嗱，你講講行程啦，我哋原本喺呢個和梨坑側邊嗰條郊遊徑上去接翻龍郊遊徑嘅，但係呢排雨季太多啊，唔好啦，不過行我以前行 B 線嗰度好啦，沿住引水道一路開到呢個大嶼石間側邊有條郊遊徑嘅。上去接翻嗰條龍門郊遊徑，龍門郊遊徑就喺嗰個牌坊嗰度影完相之後咧，就向左落，一路沿住松樹徑咧就落去到嗰個神文鬥嗰度就大丘，大丘後落翻去700幾級嗰度，行翻引水道，接翻呢個芙蓉山嗰條芙蓉郊遊徑，或者叫做神文徑嗰度落翻去荃灣散隊嚇。今日嘅嗱，阿樂哥今日或者啲氣真係麻麻地嘅啫嚇。阿鋭哥帶你行 A 線，直上去即係等於前嗰 B 線嘅咋。你哋今日 A 線都等於前嗰 B 線嘅咋。咁我再變咗 B 線咧，就變咗 C 線啦，就黐線㗎啦。咁啊行引水道一路直去，就落翻去又係嗰條芙蓉郊遊徑落翻荃灣。咁我同阿英就會同你哋霸定台想飲茶嘅，想飲茶就嚟呢個中遠大廈嗰度7樓啦嚇。嗱，咁中意飲茶咧就去嗰度飲茶。今日都好早收隊㗎啦，真係老實講嚇。大概行程咁啊，希望我哋快快再行先落雨啊！天文台話今日好大雨啊，都算好㗎啦，老天爺都算好㗎啦。因為點解我哋阿富哥去到邊度同我哋祈福，周圍祈福咧，真係㗎。有老天爺眷顧，所以好天你唔知嘅啫。好啦，我哋唱埋呢部歌起步啦，1、2、3。大步上山不怕路長，我有理想心開朗。大步上山不怕路長，路長山。
定成為座，志氣高昂，旗幟飄揚，共隊友去闖更堅強，大步上山北馬路長，自由領隊。我哋呢度上，我哋呢度上，龍門郊遊徑。梅窩啊有啦，不過冇咗啦，密封咗啦，因為佢整緊嗰個商場嗰度啊嘛。不過我嗰日同 Eric 話俾佢知點樣游水。
有扶手係嘛？係咯。幾溫暖。龍門交流經過啦，流水啦。今晚見啦。